一圈圈娛樂場。Once upon a time， 位於希臘東北部馬其頓省嘅阿托斯卓神共和國，卓神雲集，國民分別選出代表國家嘅卓王同卓后。佢哋兩個為咗爭奪終極卓神嘅寶座，多年嚟鬥過你死我活。我哋而家一齊分析一下兩位嘅豐功偉績。卓后伍詠薇，必殺技。一挫傾城，挫活無數角色。作品包括無業流民、苗條淑女、我的野蠻奶奶、原來自有機、禁止欲業二、法外風雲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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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挫王阮兆祥，必殺技挫少神功，挫法無邊。作品包括《皆大歡喜》、《溏心風暴》、《巴不得爸爸》、《公主駕到》、《巨輪》、《賣剩 Lady》等等等等等等。經過多年各自修行，今日挫的傳人伍詠薇和阮兆祥再度正面交鋒，誓要喺一圈圈娛樂場一決高下。早晨，挫后伍詠薇。早晨，挫王阮兆祥，哇，好耐未咁叫過。一年我哋11年做咁耐㗎啦，變身男女挫到而家啦，差唔多3年啦。真係快，真係。3年咧，我就見到伍姑娘咧有另外一方面嘅發展啦，係啊。除咗即係喺演藝事業裏邊有拍下劇集之外咧，亦都開展自己嘅一個 business 啦，開始就進軍美容業巨子。美容王國 ，OK， 勁啲，講大啲。王國係啦。我自己嘅小王國啫。咁啊，啱啱頭先就問下，喂，尋晚搞緊乜嘢啊？尋晚都係同啲朋友要即係啲工作上面、生意上面要應酬啦。喂，其實真係，即係以前我哋就係做演藝事業，對住一啲大家熟悉嘅演員啊，或者幕後嘅工作人員咧，而家開始要識一啲陌生嘅人，而且同啲陌生人打交道。其實幾唔慣㗎，會唔會？因為我哋做演員咧，通常都係同我哋嗰組人嘅 team 人咧去相處啊，講都係拍嘢嘅嘢咯，多啲。係。咁突然間而家譬如去做生意傾嗰啲嘢咧，啲話題又要去接觸多啲人啊，又要細心聆聽咧。我覺得都要係真係要學習嘅呢樣嘢，因為我唔中意聽人講嘢嘅。咁你即係同我講，我叫我而家收聲嘅。係搞笑啫，唔得。見到阿伍詠薇咧，好開心嘅，每一次都知唔知點解？因為本身你係廣東台山人。咁啊點啊？因為你冇聽過説話咩？台山人安樂。所以見到佢咧，你錯咗啦！台山話嘅正解係財散言安樂，係財啊，啲財產啲錢啊，真係財散言安樂。今日咧，真係希望同你做一個好開心嘅訪問。盡力啦，係嘛？喂，大家都曾經尊稱伍詠薇為挫后，係啊，係呢個係自然地挫啦嚇，係當然啦，從心而發嘅一啲挫。喂，其實咧，你最近見到喺演藝圈裏邊咧，你覺得邊一個有潛質能夠接你棒做挫后咧？多㗎喎，我成身邊啲人個個都挫㗎喎。而家呢個世紀邊個唔挫㗎？係嘛？我覺得啊，你個 friend 咯，我發覺到你哋咧每一次影相嘅時間咧，因為我哋有啲大聚會咧，當然係即係男女女都會混雜啦，亦都係我哋好熟悉、好好玩嘅朋友。每一次影相咧，見你哋啲 pose 咧，哇，笑到咧，即係大家即係瞓身演出㗎喎，同埋粉身碎骨嘅個個都又趴地又有啦，另外又好主動咁搭住對方嘅膊頭或者翹腳啊，咩都會出齊。咁我諗我都係第一名㗎，喺我個女隊入邊。你喺我心目之中永遠都係挫后嚟嘅。多謝晒。不過我真係講真嗰句，喺我女隊嚟講最狼係我。咁如果第二咧，我覺得都張智霖都幾衰樣㗎，係成日挫眼啊！有時今次嘅演唱會咧，佢又真係挫得抵鬧嘅，亦都係抵讚嘅。佢咪眼喎，即係蒙眼挫。我唔知點啊，總之好靚嘅其實。係。總之有哥哥嘅影子。你咁樣讚咗張智霖，蔡一傑就會嬲㗎啦。我翻去會陪翻佢嘅。我哋禮真嘅呢期。我愛你，傑仔。好啦，我見到你，直播室裏邊嘅電話開始響啦，大唔係啊，係啲記者打嚟啊，做乜啫？跟啱咪得咯。
好啦，今日咧我哋都將會咧經過好多唔同嘅回合嘅考驗嘅。係咯，唔知你玩乜嘢呢個？先嚟第一個先係嘛？ Okay. 五姑娘同娛樂場喺熒幕嘅挫爆演技，我哋就睇得多啦。佢哋喺大氣電波嘅挫聲挫氣，你又聽過未呢？今日你有耳福啦，為咗挫神寶座，亦為咗幫你耳仔消下暑，佢哋今次要鬥嘅係挫出一口涼氣。哇！呢口涼氣咧係咁樣挫法嘅，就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要積極大家一齊啊，互鬥演技。哦，OK。啊，嚟到一個新力星嘅 4G 4D 嘅一個廣播劇。實殺有思索咁樣。好，咁啊，至於劇情係點咧？聽聽先。試想像一下，喺一個攝氏38度嘅中午，五姑娘你滿頭大汗咁返到屋企，已經非常燥底。一打開衣櫃，居然發現老公阮兆祥同某靚模喺裏邊 gathering。1 2 3 action！ 開門！開門啊！死咯！開門啊！我翻嚟，你再翻手先。做乜唔開門啊？1 2 老婆咩？做乜嘢啊？做乜咁耐先開門啊？咪，我頭先喺洗手間啊嘛。你做乜漏口啊？你洗手間？喂，咩嚟？咩聲嚟㗎？咩聲嚟㗎？邊個？喂，冇人嚟嘅。男定女啊？邊個？出聲！死！開門！喂！嚇！你聽我解釋先。邊個嚟㗎？你唔識嘅，你唔係我唔識嘅。唔係，你走先啦。邊個嚟㗎？你眼花啦，老婆。我眼花，邊個嚟㗎？嗰個女人嚟㗎，我見到㗎。冇啊，冇人喺度。有鬼啊！可能真係有喎。你睇啊，明明就係間屋，你再睇清楚啲嗱。淨係得你同我啫嘛，係咪？唔係，邊有其他人啊？明明啱啱個女人着緊對鞋咁走出去嘅，你佢手袋仲喺度，呢個手袋邊個㗎？你㗎嘛，依家手袋嘅，我睇下入邊啲咩嚟嘅？吓？啲咩戒指喺度㗎？係我送俾你嘅禮物嚟㗎，老婆。係咪吧 ？Surprise！ 你好耐未見過我老婆㗎啦喎，你一定係講大話。我平時係叫你老婆噶，你又唔記得咗？你乖啦，你而家未食藥啦，嚟呢度有杯水，你食粒藥先。眼花係啊，好得，你買多2隻咁嘅戒指俾我得啦，同埋買2推我肥糖俾我。死啦！我忍唔住笑，我輸咗。你輸得唔得啊？死啦！我諗起嗰啲糖嘅成日都點解？唉，咪呢啲咁嘅情景咧，其實有啲朋友咧就喺拍拖時間已經遇過噶。哦，係噶，係咪啊？係，即係我身邊都有啲朋友曾經同我講過。你隔籬嗰個已經遇過啦，係咪？咦，咁即係有嘢聽㗎，有嘢聽，唔係講你。乜我隔籬嗰個，因為我哋諗緊商台都好猛嘅，啲冷氣真係。不過都幾閉翳嘅，如果係咪即係喂嗰次即係當然我哋唔需要講人名啦。咁啊，梗係唔係練海堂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如果係佢死咗好耐啦。如果係應該瓜咗嘅，你應該係。咁嗰陣時你遇到你嘅反應，冷靜嘅。嗱，你譬如我哋而家玩咧，或者演戲，或者聽人講咧，你幻想你一定會係好惡㗎，一定係好爆炸呢件事。係，但係佢哋遇到呢件事嗰陣時候咧，原來好冷靜㗎。反而係180度嘅轉態。咩事啊？點解會咁㗎？走咗去咯，自己。OK，即係我係會咁嘅。費事嘈啊，嘈你都冇用。原來。咁之後咧，個男仔有冇再主動又要再揾翻你同你解釋啊？有，因為實在係唔係見鬼啊嘛，實在係真係見到啊嘛，即係真係望到啊嘛，咁咪認咯，承認咯，承認自己嘅錯誤，叫我原諒佢咯，但係我就唔原諒佢嘅，我就揼咗佢一嘢嘅。邊度啊？
個頭啦，係啦，咁樣，但係即係，但係後尾都原諒佢嘅。女人好廢嘅真係。你先原諒佢嘅意思係即係接納翻佢啊，定係話就喺件事件上面原諒咗佢先？喺呢件我都唔知咩，其實你問得好好呢個，好亂嘅女人。打完佢嗰陣時係唔原諒佢嘅，即係其實我冚佢一包，我承認嘅。咁啊唔原諒佢嘅，跟住就俾人掠得幾掠就原諒咗佢。你問佢原諒呢件事啊，定原諒呢個人，我都唔知點解。即係我意思話，你繼續同翻呢個男人喺埋一齊啊，定係話，唉，算啦，呢件事我原諒你啦。咁但係我哋以後都唔可以喺埋一齊。喺翻埋一齊，咁先夠戇居啊嘛，係咪？唔係講真，呢啲唔係叫戇居，真係細個嗰時候真係會咁樣諗噶嘛。係，不過係要咁經歷嘅。我問翻好多個女仔咧，譬如佢哋未必係即係撞正，即係就算係知道佢可能有第三者嘅，即係佢男朋友，都係同翻個男朋友一齊嘅。係咪啊？喂，有冇聽過啲 case 係調翻轉㗎？點樣啊？即係你身邊有個女朋友，佢自己出軌。哦，咁點講啊？即係有個男，我啲身邊啲女朋友你識晒。即係有個佢個男伴翻嚟，啱啱撞到佢同另外一個男仔喺埋一齊，有冇試過咁嘅 case 咧？冇試過，因為我啲女朋友好精嘅。哇！你眨眼喎，精地。你又話你講大話唔眨眼嘅，你眨眼。我冇講過，我應該冇。哎呀，我唔爆得啲女朋友嘅，我啲朋友好壞嘅，全部都。冇啊，應該冇，好醒目嘅。我哋女仔醒目啲，我覺得。唔係啊嘛？係真㗎嘛？係啊，即係佢哋掩飾得好啲嘅。係其實咧，而家喺呢個年頭裏邊咧，話男女平等啦，係咪？其實唔單止喺工作嘅待遇上面，其實喺愛情觀上面，而家以前都話即係比較 head 住女仔多啲㗎嘛。即係或者係男仔出軌嘅即係機率會大啲。但係而家反而唔係喎，調翻轉。係即係好公平咁去大家去揾大家喜歡嘅東西係咁，但係你問我自己嘅話，我都係堅持覺得其實如果男仔咧保持翻保守嘅思想咧，其實都唔錯嘅。係即係譬如男仔我又唔係話男仔出軌啱，即係譬如分咗少少嘅高低係 OK 嘅，係唔使平衡晒嘅，平衡晒唔好玩嘅，係嘛？係啊，始終都係即係老公你叻啲，係啊，翻屋企嚟知死嗰啲，你叻啲，我仲叻啊，細聲啲。今日見到阿卓孝喺度咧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因為我見到一個咧好暢所欲言嘅，即係22世紀嘅一個女人啊！真係22世紀嘅啦，已經殺人網絡啊嘛！你係一個殺人網絡嘅人，見到佢咧就永遠都係咁開心嘅。係見到佢轉型，亦都係替佢開心，但係佢轉型亦都會唔會遇到困難呢？伍詠薇喺娛樂圈打滾多年，演技備受肯定，幾年前仲成功轉型，闖入商界，誓要做一個另類 CEO。究竟伍姑娘會係一個無知、涼薄、冷血、刻毒嘅 CEO 啊，定還是係一個大受員工支持亦都尊重嘅老闆呢？答下人哋問題先啦。涼薄係咪咁嘅聲㗎？唔係，我一定係好老闆，係嘛？係你自認係一個好老闆，自認員工都話 good，係嘛？係一定唔涼薄，一定喺佢哋口裏邊即係聽到係佢哋讚你話你 very good，係嘛？係聽到佢哋同我啲朋友講。都讚你，讚我係啊，咁先至。因為佢知啲朋友會講翻俾你聽嘛。咁啊 good 咯，咪就係，咁就威利 good 啊嘛。起碼佢知道啊，佢知同埋知道遊戲點玩。知係咁啊，咁我都唔差嘅，對人都係嘛。係 OK。咁究竟伍姑娘喺即係事方面，佢做生意方面係咪一個好出色嘅人咧？OK。佢適唔適合創業咧？咁 OK。OK。有條問題問一問你吓。嗯。呢條係心理測驗問題嚟嘅，所以完全唔關事嘅。OK，所以咁樣先至能夠最準確地測到你嘅心態。OK，好。如果當年狠心飛你嗰個情人，突然間有消息出現咗喺報紙上邊，即係佢見報啦，佢見報啦吓，邊一單新聞你會睇咗之後覺得令你最震撼嘅呢？A， 佢去打劫金鋪，俾警察打死。B， 佢同第二個女人跳海殉情而死。C， 佢吸毒過量家中暴斃。D， 就係好簡單咁睇到佢死去嘅訃聞啫。咁 A、B、C、D， 你覺得邊一單新聞會令你覺得最震撼呢？ D，
就係睇到佢死去嘅訃聞。係 OK， 睇啦，好嘛？好，睇下有冇朋友揀 D 啦，揀 D 嘅朋友4個字：朋友借錢。其實呢類型嘅人呢，太心軟，而且令你好難 say no 嘅，尤其是朋友有難同你苦苦相求嘅時間呢，你就會覺得自己唔幫手好似良心不安咁啊。好啦，咁啊夾少少借俾佢啦咁樣，然後大家呢就會覺得可以跟你下手嘅，所以選擇呢個答案嘅朋友，當你做老闆嘅時候，好多人對你嘅錢係會有興趣嘅。好準啊！真嘅？其實你張紙有冇字喺度㗎？你讀緊嗰啲？你以為我真係吹水㗎？真㗎，呢個真定假㗎？真㗎，係咪好準先？準。如果揀，因為我諗過揀跳海嗰個嘅。係，我個個都會講嘅，因為即係收音機旁邊嘅朋友都可能同我哋一齊玩緊、互動緊㗎嘛，係嘛？不如我哋由 A 開始數啊嘛。A 咧就係話，即係你見到喺打劫金鋪嘅時候俾警察打死，揀 A 嘅人咧，記住呢5個字啦：員工窩裏反。員工窩裏反，即係話自己自己地方裏邊咧，即係做咗啲衰嘅行為啦，係嘛？其實呢類型嘅人咧，你要特別小心嘅係咩咧？就係當你埋手喺創業嘅時間，因為係你嘅專業，所以你會非常認真。但係你要特別注意你嘅財務，或者係好多事情咧，你就覺得唔在意嘅話咧，然後放手俾人哋管，但係管下咧，佢哋就會設計一啲機會咧，就捲走咗你啲錢噶啦。所以選擇呢個答案嘅朋友咧，錢同埋權咧，要特別咁樣抓好得。同埋小心啲員工啊，係咪選擇 A 嘅朋友？係啦，OK， 即係可能龍女雞作反咁解啦。OK， 選擇 B 話見到情人上報係因為同第二個女人跳海殉情而亡嘅朋友咧，記住4個字：身體變差。呢類型嘅朋友咧，只要一投入創業嘅時間咧，就會非常咁搏命嘅。咁係屬於拼命三娘或者拼命三郎啦，係嘛？ Okay. 所以如果你去做嘢嘅時間呢，一定會覺得任何事我都要做到最好，但係結果係點呢？唔單止員工哇攰死，連你自己呢都會捱壞咗嘅。咁所以選擇呢個答案朋友，千祈唔好用條命去搏啲錢翻嚟。哦，咁啊真係好彩唔係我啦。好啦，我一定唔會咁。係。OK，揀 C 嘅朋友呢，記住4個字：桃色糾紛。C 係乜嘢㗎？就係話吸毒過量暴斃，係咁咧就記住啦，桃色糾紛。其實呢類型嘅人咧就覺得自己太有魅力啦，所以咧就會對人非常好，自然咧有啲爛桃花咧就會喺你身邊跑嚟跑去，唔小心俾你掂到咧，呢啲選擇呢個答案嘅朋友咧，桃色糾紛嘅問題咧會令你非常困擾，而且惹來好大嘅麻煩噶。哎呀，我諗過呢個㗎。咦？有冇㗎？會唔會㗎？梗係唔認啦喺度，黐線嘅咩？黐線嘅咩？係嘛？咁但係自從開展你嘅美容王國事業之後，你覺得你自己得到最大嘅得着係乜嘢，或者學到啲咩？我諗係聆聽啊。即係以前都聽人講嘅，但係你做咗你自己嘅生意之後呢，你好多嘢係重新學習嘅，唔係你自己嘅範疇嚟噶嘛，所以喺咁大個人裏邊要重新學習去做生意呢，其實係好難嘅。咁要 step back 一步去聆聽人哋講嘢，同埋你當然好多自己主見，你想你自己嘅你嘅世界裏邊發生啲咩事啊，想做啲乜嘢噶，咁但係唔可以發生晒你全部你想做嗰10樣嘢。你要聽下你啲員工啊，或者其他 partner 點樣去發展呢件事業啊？唔可以你自己話晒事嗰啲咯。係呢一下係最難嘅，記得係。係咪？要集思廣益啊嘛，係咪先係嘛？即係唔好成日都覺得我係最叻嘅，始終都係有啲專業啲嘅、有經驗嘅人去分享。係啊，咁我原來發覺即係做咗呢個事業之後咧，發覺原來我都係幾會聆聽人哋講嘢嘅人。呢樣嘢係我學習裏邊係最滿意、最中意一樣嘢嚟嘅。原來你學識聆聽之後嘅話咧，你喺好多方面嘅話咧，做人你都會好好多咯。好，咁喺呢個時間，我哋又聆聽下廣告客戶嘅說話。好聽㗎。一圈圈娛樂場。有人話婚姻生活係一門妥協嘅藝術，夫妻相處之道有時真係無聲勝有聲噶。娛樂場特意請嚟兩性專家五姑娘，為我哋幾位無助嘅聽眾解答種種疑難。我同五姑娘咧都係嗰隻噶啦，我哋長大都係睇姊妹大噶嘛，係咪？青春係啦，你睇即有睇青春係嘛？
玉郎電視嗰啲有正啊，好中意你講呢啲嘢。一睇開呢啲嘅朋友咧，清新周刊嗰啲，我有拍過封面㗎，唔好嘈啊！咁啊喺啲嘅娛樂雜誌裏邊咧，都會有呢啲咩夫人信箱噶嘛，係咪啊？講真咧，對於五姑娘嚟講咧，兩性相處即係難唔到佢啦，係咪？成日都見到你同阿練生都好鬼開心噶嘛，見到你哋兩個即係如膠似漆噶嘛，好似初戀咁樣，就每日都喺埋一齊。對於兩性你即係專家嚟噶啦，咁啊而家有兩位五宮夫人 ，OK， 有兩位聽眾有啲問題想請教你嘅，先聽第一位聽眾。我老公咧成日話我係 control freak 啊，但係咧你知啦，唔睇晒個男人咧，佢就冇尾飛陀噶啦。不過佢呢排咧又唔理我，又唔掂我，又唔睬我，我可以點做啊？嗱，佢有3個問題噶，佢而家老公係唔理佢、唔睬佢同埋唔掂佢吓，所以係其實有3個問題嘅。OK， 當然唔會出現喺你嘅身上面咧，即係你幻想下，如果假使當事人係你，咁你會點做咧？如果我係嗰個當事人嘅話咧，我會檢討自己先。係咁，當然我都會好嬲個丈夫啦。係點解話我係 control freak 咧？咁又話我呢又話老咧，又唔掂我咧。咁但係我會同佢傾咯，因為一對夫妻一對關係咧，最慘就係大家都唔坐喺度傾啊。係佢如果講我話，即係又係好控制狂啊，各樣嘢，我就會改變自己少少，我會收聲咯。OK， 即係我會靜態翻少少喺屋企，然之後聆聽多啲對方。我會做一個叫做退一步嗰個人先嘅。OK， 我好醒㗎，好醒。即係我希望各位聽眾都係醒醒地、醒醒定定啊嚇。以退為進啊，總之係啊，咁就盡量揾機會大家去傾多啲偈先，溝通多啲。我就遠公夫人咧就有少少提議。遠公夫人咧就提議你哋要傾，但係傾嘅時間咧最好就攞個漢堡包，嚼喺度。係啦，一路嚼住一路傾，因為咁樣先至係 burger 傾。第二位聽眾又接通電話啦。五姑娘啊，我呢排咧即係其實唔係我啊，我幫我朋友問嘅啫啊。我朋友呢排可能好似有機會唔係好得閒陪老婆過25周年結婚紀念日，咁佢老婆琴日知道咗佢唔得閒之後呢，就發好大脾氣喎。咁五姑娘啊，求下你教下我啊，唔係係教下我朋友點樣氹翻佢老婆啊，唔該。唔得閒陪老婆過25周年嘅結婚日，係啦，老婆嬲咗，咁點氹翻老婆呢？哇，好呢科係難啲嘅。我想知道其實即係激嬲你，跟住佢又做咗個方法好 sweet 咁氹到你。冇嘅喎。所以我啲朋友冇㗎喎，係嘛？未試過咁嘅情況，但係咧，女人如果即係你唔記得咗25周年嘅結婚大日子嘅話咧，就真係幾難氹嘅，其實係，所以我都幫唔到佢。節哀順變同佢講4句先。好出奇咩？你問我問題，一定我識答你㗎，係咪先？未必識答㗎嘛。啱，送死咯你自己。因為我覺得即係最緊要就係誠意咯，起碼你喺面前表示真係唔想嘅，或者我真係非常 sorry，都冇用嘅，其實都係嘛？係啊，算啦，分開啦，叫你算。咁又唔得，咁俾啲時間咯，攤透一下，即係再安排一頓好好嘅晚餐咯。記住2個字嘢嘅 time heals。Time heals， 哇，好好啊！時間啊，能夠 high heels， 係啦，女人又要 time heals 同埋 high heels 都要啦。好，嗱，頭先啊，你話有啲嘢咧，你就唔識答啦。係，但係呢啲問題咧，跟住落嚟，我覺得係好簡單嘅問題，一定識答嘅。死梗。嗱，呢個咧就同兩性相處係冇關嘅，係同你嘅個人 taste 係有關嘅。OK， 好啊。OK， 五姑娘，好凝重要問呢個問題啊！請問，如果世界上邊只剩下呢啲朋友，你會選擇同邊個繁殖下一代呢？2個揀一個，你同好毒啊！成日玩啲遊戲，即係揀下邊個同邊個，都係樣衰嗰啲。我最中意玩呢啲嘅，因為我哋之前成日都玩呢啲嘢，隔咗好耐冇玩啦，所以我最中意你問我呢啲嘢嘅。睇下佢啲 taste 有冇變到。OK， 開始啦噃。啊，梁振英，田雞繁殖下一代啊？係啦，田雞，OK。田雞劉以達，哇咁落去啊！哇你咁落去啊！田雞劉以達，呢個要諗一諗，呢個係咪要諗咧？唉，田雞都係田雞，田雞如花，我想走啊！我可唔可以揀翻梁振英啊？可
可以。梁振英咁都得嘅。長毛，但係長毛剪頭髮好似乾淨翻啲。我梁振英我都係，我要名氣。OK。梁振英阿 Bob 有3名啦，佢應該個能力都好強嘅。你笑到喊啊！嗰兩個見到。我如果咁樣啊，係如果玩到翻轉頭，我揀梁振英，我都係揀翻梁振英。OK，梁振英、何俊仁，佢哋啱唔啱㗎？你唔使你啱，就係你啱唔啱得啦。我感覺係咪啊？係啦，我唔係好識何俊仁喎。你咁即係都係揀翻梁振英。最後一個梁振英8兩金。哎呀，出到呢招啦，都知會出呢啲噶啦。哇，真係頂唔順啊！係咪咧？梁振英真係。OK，恭喜，俾掌聲。我得唔得？俾掌聲。你焗住去噶啦呢個。唔係，即係我大家知道你嘅 taste 啊嘛。唔係啊，我哋同出邊啲朋友，好多朋友係揀 Bob 噶。哦，係啊。係有啲朋友係揀田雞嘅。田雞都中嘅係咪？都中嘅。即係最 hot 就係阿 Bob 同埋田雞啊。係啦。奇形怪狀嘅中意啲。OK。即係咪啱咯？咁咪唔使爭嘢玩啦，係咪先？咁你咪再會睇個 IQ 點解我揀係梁振英嘅？我哋發覺到咧，五姑娘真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朋友嚟嘅，即係每一次有聚會，一見到佢咧就一定好開心，好開心。見你個係咯，唔係即係證明朋友緣係相當之好嘅。OK，咁喺五姑娘嘅生命裏邊，如果講女仔方面，有邊啲算係你知己嚟嘅咧？袁詠儀一定係，袁詠儀一定係，袁詠儀一定係。袁詠儀，你同袁詠儀識咗幾耐？93年識到而家。哇！有冇20年啊？93年到而家有21年喎。咁大個噶啦，我哋經得起考驗啊！呢個友誼。究竟袁詠儀咁多年裏邊，覺得五姑娘嘅優點係乜嘢呢？伍詠薇嘅優點呢，就係為人準時啦，同埋有信用啦。通常呢，我哋嘅約會呢，佢都會係第一個舉手話參與，亦都會最早一個人到嘅，從來都唔會缺席嘅。佢講大話。佢講咩大話？我覺得佢講緊反話。佢反話，即係你唔係永遠唔係第一個到。我第二個到，唔係同埋我好毒啊！佢出呢招。點解啊？因為我係第一個舉手話參與嘅，但係咧做到啲人話好好啊，幾時食飯啊咁。我亦都係第一個話唔去嘅，所以佢個丈夫咧就改咗我花名叫做 Queen of Cancel 嘅。取消皇后係啊，所以佢講呢番咁即係肺腑之言咧，令到我更加係難堪嘅。即係你話佢講反話，即係話其實佢講緊呢一個話你嘅優點，其實係缺點嚟嘅，即係會出現咗一啲缺點嘅嘢嘅。但係我又覺得佢咁樣講法又幾欣賞我缺點。咁如果佢講你嘅缺點，係咪即係講你嘅優點咧？伍詠薇嘅缺點呢，就係好中意管人哋嘅事啦，即係例如我如果有啲咩需要人幫手啊，佢第一個就會衝出嚟，就會去辦好嗰件事啊。咁又好中意理人哋嘅感情生活啊，即係例如我喺心情上啊有啲唔開心啊，感情上有啲唔好嘅時候呢，佢又會第一個打電話嚟關心我啊，安慰我啊咁嘅。幾時要打個電話關心你啊？你幾時你感情上有問題嗌交㗎而家？我覺得呢段頭先嘅說話裏邊咧，其中一個最大嘅爆點咧，原來係穿咗，原來靚靚咧同埋阿 Chilam 係有嗌交，定有感情上面嘅唔開心嘅。好蠢啊佢！但係講真，我覺得佢夠坦白。一段關係裏邊一定有開心，一定有唔開心，就算做朋友都可能會有高潮有低潮。係咁，但係佢 so far 佢兩公婆真係冇乜嘢呢啲嗌交嘅問題，只不過佢眼見到我去處理人家嘅事情，其實佢都白啦咁樣，係咪？喂，我哋其實嗰啲叫做物以類聚，其實佢都幾啱啊，講啲嘢都係啊，即係我哋都係好互相關心朋友嘅。係即係其實我識到我哋呢班朋友，真係我都覺得好幸運好開心，因為好難
大家識咗咁多年，而且仲可以做到朋友，仲要係圈中喎。我都覺得係好戥你自己開心。所以我成日都同身邊嘅所有好朋友都講，我哋只希望得個願望就係大家都身體健康，能夠做多好多年嘅朋友，有多啲聚會，大家一齊開心嘅。啱，好感人肺腑。係啊，未感人住，最感人嘅嘢而家先出現。佢有一個奇怪嘅習慣咧，就好中意將嗰啲食完啲骨嗰啲雞嗰啲骨頭咧放喺人哋個碟度噶，啲魚嗰啲骨頭又係放喺人個碟度噶。佢從來唔會將自己個前邊整得好污糟嘅。呢個係比較係怪啦，我第一次見啲咁嘅人嘅，所以我成日都好想問下佢點解係咁嘅。如果你方便嘅，最好幫我問下佢點解要咁，同埋唔好再放啲骨喺我嗰度，得唔得？你做乜鬼嘢有啲鋪人嘅啫？直播室裏面嘅五姑娘已經成塊面紅晒。點會連呢啲都講俾人聽㗎？我咧就好似一個小朋友咁嘅，我只會對我最親嘅人，我先會做呢樣嘢。係，即係練海狗啦，即係我老公。即係我中意蝦我老公噶嘛，即係一定係玩一個蝦人同埋被蝦嘅人噶嘛，咁佢一個互動式咁先好笑，所以我好中意啲嘢咩劈晒喺個碟度啊，食完啲骨，或者係我攞佢啲嘢嚟食咁欺負佢嘅，咁啊但係好多時朋友嘅聚會咧就阿袁小姐坐我隔離，咁係我好姊妹嚟噶嘛，所以忍唔住，佢哋成日唔俾我食麵包喎，咁人哋高興咁出嚟食飯，食好多麵包，佢就成日禁止我做啲嘢，我咪抌翻啲骨落去個碟度咯，同埋我食得好乾淨先擺過去。同埋我好靜態咁擺過去，好有禮貌嘅。我覺得我係最中意同埋最信任嘅人，我先會做呢件事咯。即係話咧，只要有一日五姑娘夾嚿骨俾你嘅時間咧，你已經講 Thank you， 好感動啊！唔會嘅，你當我個朋友啊！我唔會亂咁放骨頭落你個碟度嘅。好衰啊！咁係阿靚，我終於同你揾到呢個答案啦！啊，呢個都係我覺得非常之好嘅答案。黐線嘅呢個朋友，即係證明你哋真係呢一世嘅姊妹咯，真係呢一世嘅姊妹，肯定係，即係多謝晒，永遠唔會分離嘅一樣嘢啦。但係好尷尬，你呢啲講俾人聽。唔係呢啲我哋都冇講嗰啲閨房嘅秘密都係咪？冇啊，冇問，唔係冇講，佢淨係講俾我聽啫，冇錄低。咦，佢都知啊，冇理由，我一定飲醉。誒，見住你哋咁開心咧，即係眨下眼，唔經唔覺。喂，同阿九哥都結咗婚15年，10年啱啱15年啦，係啊，1999年係嘛？咁多年嚟，你俾呢個男人有啲咩嘅評價？好高度評價，哇！大佬肯同我15年嘅男人都幾離奇噶啦，已經，因為我都幾難頂噶都。即係我又唔係衰，但係我好多變幻莫測嘅個性。咁呢個男人對我好包容，同埋好細心啊！即係如果離咗婚嘅話，大家利是都冇揾唔到第二個男人好似咁好噶啦。所以我覺得好高評價對佢。係嘛？你點啊？你好蠱惑嘅樣而家。你又對佢咁高度評價？你撩嘴嘅你喺度。佢又對你咩評價？連太太，祝你結婚15週年快樂！我係連先生啊！喺呢15年。雖然你就冇乜點入個廚房煮飯，家務咧都係我同埋工人做多嘅。不過呢15年就每一日我都覺得好開心，因為你性格好樂觀啦，同埋咩嘢都好肯同我分享，所以我覺得你唔單止係我老婆，仲係我最好嘅朋友，同埋生活上最好嘅 partner。記住啊，你一定要 keep 翻呢一個開開心心、大情大性嘅性格。因為以後我哋仲有好多個15年。哇，好衰嘅真係！快啲攞 T 恤出嚟。係。哇，真係幾時錄㗎佢真係？你點知咧？我同阿練生通電話傾，淨係叫佢錄音。我成日同佢一齊㗎喎。咪就係咯，佢就同我講：喂，長仔唔掂啊，唔掂啊！呢2日咧，我日日都同我老婆一齊，我冇空閒時間走開啊！我走開咧，佢又會懷疑我唔知做啲咩嘢，咁我又唔想啦。不如咁啦，嗱，你一陣間幾點鐘做訪問啊？我等佢出門口之後，我先錄俾你啊。哦，頭先錄㗎。係啊，係新鮮滾熱辣錄。原來佢真係會趁我出咗門口做呢啲嘢㗎。
因為係啊，你頭先聽緊呢段説話嘅時間咧，就五姑娘當然係喜極而泣啦，感動嘅眼淚就出咗嚟啦。我真係估唔到15年之後都仲會流一滴感動嘅眼淚，真係好感動。即係證明你兩個真係好，仲有愛嘅，真係好愛對方咯。因為其實你見到阿連生同我哋出去玩嘅時間咧，佢都好照顧你嘅，真係嘅。係嘅，我自己都知。佢就算你行開咗，同我哋一齊玩喺度嘻哈咧，佢眼角都睄住你嘅。你留意到嘅，我睇到嘅，我睇到。真係好感動嘅，真係。所以我就覺得今日作為即個最後結尾送俾五姑娘嘅禮物，所以我係專登。多謝你策劃，真係好開心，真係好開心聽到自己好朋友同埋自己個老公講翻咁深情嘅説話。因為我發覺到喺你身邊最重要嘅一個女人同埋一個男人，即係差唔多朋友就已經。你好叻啊！揾中咗，全部中晒，叻仔，快！咁啊，當然咧，作為你嘅好朋友，我第一樣嘢當然希望你身體健康先，因為由身體咧就可以征服嚟緊嘅一啲挑戰或者享受啦嚇。啱，大家咁啊，希望你呢樣嘢身體健康先啦。咁啊，同老公一定要一生一世開開心心啦。跟住第三，我先恭祝你嘅荷包漲滿嚇。好OK，全收你嘅祝福。係希望你嘅美容王國能夠早日實現。多謝你，加油！ Yes，thank you。